多謝你。Hello， 瓊姐。Thank you。諗先啦。你有冇面紅我今日？唔係個妝夠厚啊，今日。係嘛？掩蓋得到。但係你唔係面紅喎，你係耳仔喎，你耳仔冇化妝嘛？係啊，我好緊張其實，因為好少會咁近距離。點會？除咗上一次已經係拍戲嘅時候打呔嘅時候啦。係咯。係啊，所以而家都有啲餘韻喺度啊。係咩？係啊，好緊張啊。到而家都打呔餘韻都仲喺度啊？係啊，喂，同埋留意你琴日嘅演職呢一 part 咧，你換咗3個喎。係啊。係啊，因為今日 rehearsal 嘅時候咧，佢專登等等我要換一換鞋先，跟住佢有一個咁長嘅高踭鞋，今日係好靚嘅，真係好靚嘅，所以我唔敢行得咁近㗎嘛。嗱，我哋嘗試下，我試下挺直啲。唔係，我哋有你拍戲都係咁㗎啦。你鏡頭喺前面，你前啲，我後啲，咁就感覺你好高㗎。有冇好啲？咦，好似唔係喎，冇乜用喎。唔緊要啦，你係即係我覺得認識咩？唔係啊！即係我想講咧，認識你咧，真係喺我哋拍戲嘅時候先真正認識你。即係之前都係聽你嘅歌啊，覺得唱歌好好聽。我好早認識你㗎。原本我想講啲讚佢嘅嘢。係啊，唔係而家唔係因為咧，通常每一次演唱會咧，即係我係會緊張嘅因素有好多嘅，即係可能係對歌嘅認識啦。咁咧，我一定會問嘅，咦，今次有冇提詞機㗎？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當得知今日要同你合唱呢一首歌咧，我唔擔心啊。我好啲歌詞我好熟啊。係點解咧？係啊。係。唔係因為呢首歌係一首好好聽嘅歌。係。咁當年咧，我就都好中意聽呢一首歌。係啊。係喎，我覺得你真係熟過我啲歌詞，我都仲望緊。我好自信可以望住你唱㗎，呢一首歌係。你講啦，即係細個去唱 K 成日唱嗰啲，我俾你講啦，冇所謂，咩都得講。係啊，同埋今次亦都對我嚟講係一個成就嚟嘅，因為可能我細個有個 list 係一定會聽嘅歌啦。咁我好開心啦，到我出道之後啦，我可以有機會同嗰啲嘅歌手合唱，係啊，咁你係其中一位哇嘅，我好希望可以合唱嘅歌手。見你咁樣，我今晚有份禮物送俾你喎。係？係啊。我好期待喎，係咩？期待咧！呢份禮物咧係我同你嘅結緣嘅。哇！嗱，係。咁我咧？我幫你拎住呢個先，係啊，但係小心啲啊，因為雖然唔係好襯你今日套衫，係，但係我都想幫你打返條頭。其實都幾襯啊。OK 㗎，OK 㗎，係啊，意思得㗎啦，係啊，多謝你。咁啊，幾靚喎都。多謝多謝。係咪啊？係啊係。整一整先。多謝。今日冇事，你隻耳仔冇紅，唔係喎，好似紅地。我幫你擦翻先 ，sorry 啊。我陣間呢份禮物真係送俾你嘅，不過唔好搞到你套衫啦，係咪？多謝你。好啦，咁我幫你攞翻落去先，陣間送俾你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多謝你。Thank you。多謝你做我嘅嘉賓。多謝你邀請我。係，咁我交個台俾你啦喎，我去。好。做翻呢件衫咯，好嗎？交俾 MC。